你健康唔係話重要就得㗎，你都要行動㗎嘛，你都要付出㗎嘛，你係要擺時間同埋心機落去咯，梗係幫到我手啦，如果唔係我都唔會嚟啦，因為8年喎係咪先？起碼個人身體好咗啦 ，N 機能再生會係我保養過程嘅一個選擇嚟嘅。我叫 Eva， 我係律師嚟嘅，我就覺得健康係最重要啦。咁所以保養身體亦都係好重要噶嘛。其實我都幫襯咗機能再生好多年噶啦，2017年，咁所以而家已經有8年噶啦。即係一路其實都係主要maintain 住自己嘅身體，因為我以前其實生完仔同埋我以前都試過大病過嘅，咁係好容易覺得凍嘅，手腳冰冷啦。但係就自從用咗機能再生某啲療程之後咧，基本上個血氣循環就好咗好多，冬天又唔需要着咁多層衫咯。反而有好多嗰啲比我後生好多嘅同事咧，生完仔就成日攬住件冷衫。最近嘅經歷啦，其實就係發生咗一件交通意外啦。我去緊機場嗰陣時，我坐緊嘅的士撞咗埋去前面嗰架啦。好彩我冇骨折同埋冇內出血嘅，咁但係咧就形成咗我嗰啲肌肉有好多地方咧都好痛同埋有發炎嘅。我嘅右胸啦，跟住後面呢啲位啦，同埋個膊頭都有痛。咁同埋其實我呢隻手即係呢邊成條肌肉都係會痛㗎。好簡單嘅動作，譬如你去廁所撳沖廁個掣啦，我撳唔到啦。到你真係出街咧，會發覺好多門咧係好重。咁我就算淨係用我左手，我對右手嘅肌肉都會覺得痛嘅喎，一定唔開心㗎啦。我中意彈琴㗎嘛，咁變咗我係彈唔到琴咯，同埋又冇得彈琴嚟舒緩自己情緒。咁所以我係有少少抑鬱嘅，我覺得。我唔想到我再老啲嗰陣時咧，我隻右手變咗廢手。我係一路驚呢樣嘢嘅，咁所以我都知道要盡快處理好呢啲問題啦。當然因為我離開機能再生，咁我梗係要求佢哋幫我舒緩下我啲痛楚啦。好多人都話呢啲咁樣嘅傷咧，都要起碼1個月先至會好啲嘅。但係經過呢2個禮拜嘅治療咧，我真係覺得個人鬆啲啦，咁就舒服好多咯。啱啱車禍之後咧，你沖涼你要攞花灑咁嚟嘅，都唔可以嘅喎。但係而家起碼我做到啦。如果10分係滿分咧，我就會俾機能再生9.5分。呢度啲同事對我好好啦，同埋我都好 appreciate。通常都有啲比較養生嘅飲品啦。呢8年嚟，其實佢都幫到我唔少啦，改善咗我嘅健康啊，同埋我嘅生活質素。即係睇住機能再生成長，變成而家咁多鋪啦，同埋咁多客，即係幫到好多人嚟解決痛症問題。即係我都好戥呢度嗰啲同事開心嘅，真係處理痛症係好好嘅。N 機能再生幫到我，N 機能再生幫到我。